咁呢次咧就翻到釣魚，咁因為都朝頭早4點定唔知5點集合啦，所以過關就一定喺皇崗嗰度啦。咁喺皇崗關口出咧就嗌車噶啦。咁首先咧就要去咗一個叫做月亮灣嘅地方買你先。咁正式落船個位置咧就叫做東涌碼頭，但係咧嗰度係冇梨賣嘅，所以就一定要過嚟呢度買梨啦。咁呢一度嗰啲海鮮檔咧就好似三聖咁樣啦，一辣過嘅。係咪呢幾檔嘅？有冇話指定邊檔？哦，有沒有蝦？什麼蝦？是釣魚的蝦還是什麼蝦？白蝦。白蝦沒有。白蝦沒有啊？藍尾哦。藍尾花蝦。啊，藍尾花蝦有，好，我們換一下。八爪魚。八爪魚有沒有？有。有多大隻？沒多大，釣魚用的。釣魚用的對。要給別人留着。沒有留啊，我們。我要給別人留着。哦。蝦就得啲大蝦仔啦、油蝦啦，同埋花竹。第一檔就運下吉先啦，運完吉之後咧就再去前面睇一睇。东高站的3斤了，3斤2。可以。3斤2，3斤2了。3個夠了。3個夠啦。啊，夠啦。到上面。在這裡。你那個八爪呢？八爪放哪裡？把手放進去。唔使。蝦都係。OK。其實佢呢一辣海鮮檔咧賣嘅種類係多嘅，但係個價錢咧其實佢係計緊大陸斤啦。咁如果你圍翻去港斤嘅話咧，即係1斤16兩咧，個價錢係絕對唔平啊！啊，再配一下我。多少錢？這個45一斤。45一斤。喂，你驚唔驚揸先？驚。你唔驚揸嘅話，你咪照稱咯。呢隻4斤啊！一隻150蚊俾你。150蚊啊？係啊，好抵啊咯！4斤啊，40蚊都冇咯，一隻150蚊俾你咯。你咪一隻細隻都要嘅咯。哦。好抵咯！你唔驚大隻，你咪攞埋佢咯，冇所謂㗎。150蚊啊，我呢4斤幾啦。抵就一定唔係抵㗎啦，不過我諗住查臨買埋片。我隔離舉包煙仔先。有沒有煙？煙。對。就在這裡啦，全部。對啊 ，OK 啊，這個中南海吧。可以了，你踩一下啊，謝謝。搞冰喎，冰擺中間啊？冰啊！這個等下會漏水啊！等下漏水，我怕後面會臭，它這個很臭的，是吧？這個因為我已經有包這個塑料袋，應該是 OK 的。這樣子，再改一下。冰我哋懟中間咯。哦，這樣子。然後那個車就係啦。然後去洗一下車就可以。咁喺皇崗嗌車出發咧，咁去到呢一個位係一個中途點嚟嘅啫。咁買完之後咧，咁繼續去目的地東涌碼頭。咁如果喺呢度落完車之後再重新嗌車咧，咁就撲街啦，9成9都嗌唔到車，因為都幾偏僻下。
咁因為事前未嚟過啦，你話翻大陸釣魚，我淨係去過澳頭嘅啫。咁我諗住啲地方都可能會比較舊啲啊，但係睇翻啲馬路其實都靚啦，個環境都好靚喎，佢生態都好似唔錯。咁見到有海嗰啲位置，有水嗰啲位置咧，咁其實係啲紅樹林嗰啲位嚟嘅。咁到咗落車之後咧，就唔係直接到碼頭邊嘅，咁其實都要行一段路仔啦。我諗5至10分鐘內行得完嘅，因為推住啲嘢比較多咧，就論盡啲。咁如果行裝輕便嘅話，我諗5分鐘都行到嘅。不過真心咧，如果船家攞唔到你咧，其實係一個好大嘅扣分位嚟嘅。即係我撇除買同埋運輸嗰下論盡咧，其實最驚係啲你咧搞到去碼頭嗰陣死晒。唔係講笑，個避風塘好撚乾淨，啲船泊得好撚整齊。佢話中間啊，就呢度停一停先啦。好好。傾晒啲嘢，俾人傾晒喎。呢頭呢條啦，算數啦。沙鑽嚟喎嗰條，好撚大條沙鑽喎。呢條沙鑽嚟嘅？沙鑽嚟㗎。真係假呢條？應該唔係骨疏有沙鑽。哇！我感覺上好撚好生態，我覺得呢度。係喎。點解個避風塘都咁撚乾淨啲水係？撲街有冇去過澳頭嗰個啊？冇啊，呢個澳頭個塘咧，啲水彈撚重咧都驚爛肉啊！黑色㗎，好撚污糟啊！真係。喂，出邊沙灘嚟嘅，呢度出邊都有房嘅。出邊沙灘嚟嘅。咁喺個避風塘車出去嗰一橛路咧，好淺水嘅啫，一路都，但係真係好水清。如果有機石十喺度游嚟游去咧，真係感覺上好似喺泰國咁樣樣。呢個係東涌沙灘，有人游水嗰啲嘅，不過平時好大浪，點游啊？係今日風邪先至冇浪。可以預先總結下嗰日釣嘅位置先。咁其實喺個碼頭出咧，大概半個鐘度啦。出面有幾個島仔嘅，咁主要係啲島仔嘅側根嘅排口位嗰度釣啦，都有啲大海位，有啲近山嘅位嘅。哇！我都第一次用油蝦。嚇！第一次用係。係啊。落得㗎？得㗎啦。搞鳩你喎，係食嘢時候搞鳩你喎，係喎，係咁樣喎，都係好玩。係咁樣喎，好似揾住手。砌咗。哦，斷撚咗。都話，哎呀，都話你太細火力啦，一定係。六號梗係斷啦，斷撚緊添啦，邊有可能唔斷啊？六號。六號梗係斷下啦，你講，俾你好有技術咯。一擰頭就斷啦。俾你好有技術咯。冇可能啊！你要講水埋邊嘔頭敲10號起步啦。
跳光頭，拉唔斷啊！開車隊咯，一陣翻寨啊，揸住先。仲喺度啊條魚？喂係喎，屌我都食你。我掹咗一下咯。哇！咁撚大條鱷，咁撚大條鱷㗎啦！好撚大條鱷㗎啦！咁大條黃腳，我釣嗰邊係咪落咗嚟啊？咁啱啱嗰隻沉船釣多陣就冇食你啦，釣翻出面嗰啲排口，但係釣咗好耐都冇食你。咁喺山邊我有一下脷啦，好細條嘅，嗰陣都冇開機嘅，釣到機都冇開到嘅，細條。唔係講笑，係咁翻晒都係一下脷都冇食過，即係就算係魚仔咬腳啊嗰啲都冇，白魚都冇食過你。咁但係釣嗰啲排口咧就真係堅嘅，即係敲落去咧係好實底嘅，真係實石嚟嘅。我本身用開嗰支棍就唔見咗啦，咁自己整咗一支嘅。咁喺淘寶買嗰啲岩面棍，再包嗰啲結束通。咁呢次第一次用，咁睇落都冇問題嘅。斷晒慳翻唔綁啦，橫掂都冇食你，蝦你又冇食你，咁可以勾翻八爪，睇下有冇機會。懶得播。咁喺呢度釣魚呢個感覺咧，好似喺西貢租船釣附近咁樣樣。個感覺係即係嗰啲近近啲嘅地方咧，每一年係會有魚埋捕嘅。你話想釣大班係會有大班喺度，但係咧就一定唔會多咯，或者好難有機會會多嘅。咁如果以我嗰日嚟計咧，除咗第一個位係一隻沉船，其他咧都係大排嚟嘅，或者係啲山邊位。嗰種水深啦、食你嘅密度啦、啲魚種啦，感覺上都好似真係好似釣緊東水港水嘅感覺咁啊！嗰個島有冇名？青州啊？咩啊？青州啊？香港都有個青州喎。後面嗰個咧？嗰個小三門。小三門，後面嗰個就三門。細三門、小三門嚟嘅。大三門。大三門、小三門。好，時間差唔多收皮，咁啊總結有條大石斑啦，一條細石斑，一條大黃腳。咁另外前面師兄就有一下脷斷咗啦，我有一下脷食緊嘢嗰陣食埋嚟唔到吊啦，係咁多。好多嘢都入到。埋頭好搞笑，因為水缸花唔到避風塘，咁又開有鏟上沙灘，咁啊艇加離遠又插撈喺度。第一次咁樣上街喎，好似好過癮喎，真係。我都試下啊，唔會浸佢出水。我都有啲尷尬啲玩嚟㗎。不過我諗緊，如果水大嗰陣咧，佢點樣開翻艇咧？又或者如果爬撚咗撈咁點搞咧？
咁喺呢度租艇咧就好平嘅，好似今日咁樣啦，都係千零蚊人仔嘅啫。咁雖然唔係話好多魚釣或者好多食鯉，咁但係其實我都係 enjoy 嘅，因為始終呢個地方都未嚟過，咁對我嚟講好似一個體驗咁樣咯，好似去咗個小旅行咁樣。唔得都死嚟啦！不過如果下次有機會再嚟呢，咁我諗我唔會喺度釣石斑啦，因為買你嗰度都幾論盡，咁可能簡單啲咯，淨係試下釣大細蝦咯。我覺得佢個地形其實都幾好嘅。呢個衝腳位喎。但我知呢個地方呢，枕住都比較大風浪，即係唔係話你想嚟或者得閒嗰陣想嚟就嚟得到咯，所以都要啲緣分。佢呢個沙灘呢，好企理啊！其實真係幾乾淨，啲設施都好似幾齊下。因為呢個位置比較偏遠啊，所以呢一早都預約咗 call 咗車㗎啦，出返深圳。咁行出去呢都見到有啲餐廳啦，都知道附近有酒店嘅。所以如果你話有時間，你又唔攞魚嘅話呢，其實食埋飯瞓多晚先走呢，咁都 OK 嘅，舒服啲。返大陸釣魚攞住啲魚返香港嗰啲英雄嚟嘅，俾着我真係搞唔掂，多多都唔要，太辛苦啦。咁出去就預計2個鐘車程啦，不過嗰日嗰啲繁忙時間塞車，出到去都差唔多用咗成2個半定唔知3個鐘，唔係講笑。2個鐘頭啊？塞車啊！有啲塞車啊！